3號強風信號仍然生效，熱帶風暴海馬集結喺本港西南約240公里，以時速12公里向西北或西北偏西移動，吹向廣東西部沿岸。預計海馬今晚至聽日早上最接近本港。受風暴影響，市區今日不時落起驟雨，仲經常颳起狂風，海面亦都有大浪。預計平均風速係每小時41至62公里。天文台話，除非海馬顯著增強，又或者係採取較為偏北嘅路徑，否則今晚改發更高熱帶氣旋警告信號嘅機會唔大。受海馬影響，教育局宣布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埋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停課，來往愉景灣及梅窩嘅渡輪服務亦都已經暫停。至於民政事務總署就設立咗24小時嘅諮詢熱線28351473，提供俾市民查詢有關颱風嘅消息。香港風頻電視記者黃嘉莉報道。